跟住我哋而家望一望第17條啦，咁我見到有兩條線就係 L1、L2 啦，咁 L1 咧我就會攞到呢啲 information 啦，即係佢個 slope 咧其實係負 A over B 啦，個 y-intercept of L1 咧就係 C over B 啦，咁同一道理咧我亦都揾到 L2 嘅 slope 咧其實係呢一嚿負 A over 1，即係負 A 啦，咁好清楚我見到 L2 係斜向右下角噶嘛，咁所以個 slope 咧其實係細過0㗎。佢個 slope 係細過0，咁所以咧 A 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一定係大過0，咁所以我肯定第一句説話係啱嘅。咁至於第二句啦，第二句就係個 slope of L1，我而家見到 slope of L1咧其實係要大過0噶嘛。咁頭先我哋已經知道 A 係大過0噶啦，咁如果 A 大過0，個 slope 又大過0，咁即係個 B 咧其實而家係要個 B 咧係要細過0嘅，咁所以第二句説話都啱。最後就係個 y-intercept of L1，y-intercept of L1咧我會見到喺呢一度啦，咁所以都係大過0嘅啦。咁頭先我哋已經知道 B 係細過0，咁所以我哋如果想 C over B 係大過0咧，咁即係個 C 咧亦都係要細過0嘅。咁所以你見到第三句説話係唔啱嘅，咁所以個答案咧係1 and 2啦，咁所以係 A 嚟嘅個答案。咁至於下面呢條第19條啦。OK，第19條咧，我用咗個 graph 大約，其實open upward、open downward 冇問題㗎，但係一定要有 roots 啦，即係一定要有個f(x) 等於0係會有 x-intercept 嘅。咁我哋已經知道有個 axis of symmetry 咧 f(x) is x 等於1啦，咁所以你見到我已經喺呢度咧畫咗條 axis of symmetry x 等於1喺度㗎，咁所以個頂點咧，個頂點嗰個 x 坐標係1嚟㗎。咁另一方面咧 m is a constant such that f(m) 係等於0嘛 ，f(m) 等於0，咁即係 m 其實本身係一定係一個 x-intercept of 呢個 f(x) 啦。咁而家我想揾埋另外嗰個x-intercept 的話咧，咁我諗呢一個另外一個 root 咧，可能係呢個 x1 啦。如果用幅圖去表達，咁我就會知道呢一嚿嘢 x1 加 m 就會等於呢一度係中間嗰點嚟㗎嘛。咁所以呢個係1嚟㗎嘛。咁因為呢幅圖係對稱嘅，咁所以我將佢除以之後一定係1啦。咁我就會計到個 x1 咧，其實係等於2減 m。咁所以我會計到呢一嚿嘢咧係2減 m。咁即係話咧。x 可以係 m， 因為本身我濕 f(m) 本身都要等於0㗎啦嘛，咁所以另外一個答案咧就會係2減 m， 即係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如果兩個都符合晒嘅咧，個答案應該係 C 嚟嘅。